咁嚟到 Part 3咧，我哋就解釋第1、3、5同埋第6題啦。咁睇翻呢個故事，其實主要考小朋友看圖配字嘅能力同埋上下文嘅理解嘅。咁我哋睇下第一題先。They drove to the forest。嗱，首先 they 乜嘢 to the forest 咧？係嘛？佢需要一個動作啊。你將 they 呢一紮人要連接到後邊 to the forest 去森林。咁你睇右邊圖片個選詞框，有咩方法可以將佢哋變咗去森林嗰度咧？咁你係行過去啊，揸車過去啊，飛過去啊，定係跳過去啊？咁你要有個動詞。你睇下圖片有一架紫色嘅車。嗱，咁我哋用腳行叫 walk， 咁行咁揸車去叫咩咧？答案就係 drove。drove 係 drive 嘅過去式 ，drive the car，drove the car，drove 就係過去式。其他嘅字咧，你唔可以用 shouted 去森林噶嘛，係咪？第三題啦，揾形容詞嘅搭配。第三題咧 ，Zoe could see lots of big black 乜嘢 above the mountains 咧？前面有個形容詞咧，就係 big black。咁位置喺邊咧 ？Above the mountains， 又大又黑嘅乜嘢喺座山上面咧？咁最明顯你睇多一句啦，下邊就係講 rain 落雨啦。咁你問下咯，問下自己，喺天上面有啲又大又黑嘅嘢出現咗，跟住就落雨啦。咁即係咩啊？咁你睇啲圖片咯，咁右上角就係有 clouds 黑色嘅雲咯，咁所以就考你見到嚿雲係咪知道會落雨啦？即係呢個常識嚟嘅 big black clouds 係好常見嘅搭配。第5題啦 ，and they're all 乜乜乜 to me， 答案係 listening。嗱，前面 they are 即係佢哋啦，係咪？咁佢哋後面嘅通常 they are 咧，見到 they are 後邊就會有 ing 㗎啦。你呢個考你 grammar 嘅 collocation，正在做一樣嘢 they are 佢哋做緊一樣嘢，做緊係依家做緊。咁個關鍵字就係空格後邊有個 to 字嘅乜乜 to 咧嚇。嗱，Zoe 喺度講緊嘢，佢喺度 talking， 佢喺度講緊嘢，其他人會對佢做啲乜嘢嘢咧？咁 Zoe 講嘢，我哋咪聽嘢咯，係嘛？呢個係一個對應嚟嘅。Someone is talking and the other one is listening。好啦 ，they are listening。咁所以咧，嗱，一對好朋友嚟嘅 ，listen 同 to 咧係拖住手嘅。Listen to me， 聽我講，係咪？如果係 looking 咧，通常就會係答 at 嘅，譬如 looking at me。咁所以如果你見到 to 咧 ，listening 咧就係啱嘅 ，listening to 係啦。咁第6題啦，第6題佢其實係我哋要揾故事嘅結果同埋重點。點解要揀呢一個咧？咁你譬如第一條 ，the baby's favourite tree。雖然Zoe 主角佢爬咗樹啊，但係故事嘅重點唔係佢中唔中意呢棵樹。而且佢亦都唔係 baby 嚇，佢一開始嘅故事已經講 I'm not a baby， 咁所以 baby 已經係錯噶啦嚇。Favorite 亦都唔啱啊，亦都唔係講佢中意唔中意呢棵樹。OK， 第二啦 ，What a windy day。故事裏邊有講有雲啦，有落雨，但係冇特別強調風好大喎，所以同風亦都冇關。第3個選擇咧。Zoe 爬樹之後見到嚿烏雲，所以佢跑落嚟警告家人 Quickly, come on！ 因為佢大家先可以及時收拾東西，冇變成落湯雞嚇。佢冇俾雨淋濕，所以 Zoe 呢啲就叫做幫忙咯 ，help。所以就係 Zoe helps her family 係。你諗下。如果 Zoe 唔好爬樹，見到嚿雲，大家會發生咩事啊？答案咪就係會全身濕晒咯。所以 Zoe 係咪幫咗大家一個大忙啊？係咪啊？
係啦，咁你就可以理解點解個標題係呢一個 So he helps her family 啦。